歡迎收睇智好生活知識，我係 VC。咁咧就剛才見到嗰啲嘅隨身物品啦，你每一日咧會攞上手幾多次咧？甚至貼住面幾多次咧？嗱，有冇諗過咧？佢哋嘅表面咧係沾滿咗細菌，咩大腸桿菌啊、金黃葡萄球菌啊咁樣樣，諗起啊都打冷震啊！咁係咪咧？用嗰啲咩消毒噴霧啊，或者嗰啲咩酒精紙抹下就得咧？都 OK 嘅。但係如果你真係想再徹底啲嘅話咧，就要出動咧紫外光去殺菌啦。咁例如咧就係美容界常用嘅小型嘅紫外光嘅消毒霜啦。咁佢好處咧就係佢係非接觸性嘅，咁即係話唔使掂嗰啲嘅化學劑啦。咁佢冇殘留嘅，咁啊唔怕敏感，咁啊連啲最頑強嘅細菌咧都係可以殺得死嘅。咁點用噶？咁啊超簡單啦。例如係手機嘅話咧，咁你就先清潔一次啦，咁啊同埋抹走下佢嗰啲表面嘅灰塵，咁跟住咧就擺入個消毒箱，咁啊照佢15分鐘啦，咁啊搞掂噶啦。咁幾耐用一次好啊？咁啊一個星期1-2次咧，其實已經係足夠噶啦。咁係咪 work 嘅先？嗱，以前我公司咧就成日有講座嘅，咁嗰啲無線咪咧，無論你點樣消毒咧，都有一陣嗰啲叫做口水味啊咁樣樣。咁但係咧，用咗呢個紫外光去消毒咗之後咧，冇晒味啦，證明咧真係掂咯。仲有啊，而家好多嘅消毒霜咧係有埋嗰個臭氣嘅功能嘅，咁咧就可以滲入去嗰啲紫外光咧照唔到嘅罅隙，咁啊連啲毛公仔嘅飾物咧都可以消毒得到嘅。嗱，咁不過咧就要留意啦，咁皮革嘅製品咧就怕係嗰啲紫外光咧照得太多咧就會褪色。咁所以咧就唔好放入去啦。咁邊度有得賣先？嗱，國內嗰啲購物網咧就可以揾到噶啦，款式又多又平。嗱，咁今集嘅內容咧純粹咧都係用作參考嘅啫。咁啊歡迎大家留言交流。咁喜歡呢條短片嘅朋友，請你俾個 like 我，同埋分享出去，順便撳埋個啷啷訂閱呢一條嘅頻道。我係 VC，下集見啦。